各位香港嘅朋友，今日帶大家嚟睇下喺珠海金灣嘅高爾夫球別墅區。呢個高爾夫球別墅咧係一個獨棟別墅啊，現代化嘅設計，總共嘅話只有10座樓，好少噶，好稀缺嘅絕版別墅。咁咧佢係一個330個方，即係3000幾尺嘅別墅嚟嘅。跟住就可以望得到我哋嘅高爾夫球嘅一個園林環境、水景啦，包括我哋嘅高爾夫球嘅綠化環境，非常之綠樹擁鬱，好靚。咁咧佢係下面咧就係打造咗個下沉式嘅一個花園嘅，可以聚會啦、傾偈啦，喺呢邊曬太陽都冇問題。跟住我嘅鏡頭再行下我哋後花園，仲有我哋嘅側面花園。後花園呢邊嘅空間咧都有去到差唔多60個方噶啦，都非常之大。你又可以做下綠化啦，包括養魚都可以，我覺得。咁我哋側面呢邊嘅花園咧，佢係去到接近100零方嘅，100幾方嘅話咧，所以我哋就咁大個空間攞嚟做咩咧？做咗一個 BBQ 燒烤區係啦。如果你屋企人多、細路仔多嘅話咧，喺呢度暑假喺度聚會燒烤聚食下嘢都冇問題，甚至做個涼亭喺度飲茶都好舒服。咁大個花園全部都係贈送俾你嘅喎，所以呢種別墅環境係好稀缺㗎。咁接落嚟咧就跟住我鏡頭帶你哋睇下我哋嘅330個方獨棟別墅嘅室內環境啦嚇。我哋已經行入咗我哋呢個別墅嘅客廳裏面啦。咁而家睇到個鏡頭就可以了解得到，我有差唔多有8米嘅挑空咁靚嘅一個採光面。呢個落地玻璃窗咧，從呢邊望過去就可以睇得到我哋嘅高爾夫球場啦，我哋嘅河景啦，非常之靚。呢個採光咧，差唔多有270度嘅一個採光面。咁我哋嘅客廳位置都係有接近8米嘅開間嘅。餐廳呢個位置咧係可以容納8到10人嘅呢個聚會嘅喎。所以朋友多，年中聚會下非常之好。咁喺我哋廚房呢邊咧，係一個中西合璧嘅一個廚房結構，做咗一個西式島台。呢個廚房都非常之闊綽。咁喺呢邊嘅話咧，一樓咧係帶2個房嘅，一個房咧係套間，都係睇翻到我哋嘅外面嘅園林景色。第二間咧就係廁房，廁房咧係單獨一個房間，隔離就係公共衛生間嚟嘅，都係好方便嘅。咁接落嚟咧，坐我哋嘅專屬電梯落去樓下睇翻我哋嘅負1樓會所啦。嚟到我哋嘅負1樓嘅會所啦，係咪覺得好大咧？呢個會所差唔多有200個方。亦即係開發商咧贈送你差唔多200個方嘅地下室俾你使用喎，你可以用佢設置為影音室啦，包括我呢個位置嘅嗰個接待室啦，而且我哋嘅茶吧啦都可以喺隔離咧打造咗一個台球室。你地下室嘅使用空間係好多嘅，好似我哋隔離呢個房咧可以打造成我哋嘅書吧啦、健身房啦。酒室啦、儲酒室都可以嘅，呢邊嘅空間隨你點去打造都冇問題，所以咁大嘅贈送面積就係開發商送俾你嘅。咁呢邊咧大致就已經介紹完啦，等陣咧帶你哋去上面2樓睇翻下我哋呢個獨棟單位係點樣嘅格局。我哋就嚟到我哋2樓嘅客廳位置啦。非常之舒服。左手邊咧可以睇到我哋別墅嘅園林景觀，呢邊係帶個陽台嘅，係咪好靚咧？咁我哋右手邊照樣係可以望得到我哋嘅高爾夫球場嘅園林景觀㗎嚇。所以成個2樓嘅採光咧係南北通透嘅格局，好靚㗎。咁喺呢邊咧，我哋呢個小區咧去華發山都得5分鐘嘅車程，而且開車嘅話25分鐘可以到我哋嘅口岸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咁2樓一樣係有2個房嘅，一個係套間專屬嘅一個套間，第二個咧就係有另外一個廁房，都係帶一個公共洗手間嘅。接落嚟帶你哋去上面睇翻我哋嘅平台景觀嚇。咁我哋嘅平台咧係好闊落嘅，呢個3樓嘅平台咧可以贈送你哋好大嘅一個空間俾你打造一個玻璃房啦，或者你哋可以聚餐都可以嘅。咁睇完成個單位啦，中意呢個獨棟別墅嘅朋友咧，可以私信我，我將相關資料發俾你嚇。